喂，你好，喂，你好，係點稱呼關你撚事咩死肥仔？ ？OK 嚟啊，有咩想屌臭？話說啦，小弟我啊，早排同屋企人啊移民咗去英國啦。咁你知英國啊，自己屋企泊車啊，泊喺門口噶啦，一定方便上車落車啊。係總之啊近啦。咁通常住低嗰度呢，就隔離鄰居呢，左右呢都會認得出啊！屌你，邊個車係邊戶人噶啦，係實色㗎啦，同埋都唔會特登泊喺人哋隔離啦，費事揩到啦，屌！跟住有一日，唉，屌你老母！有一日我老豆老母揸咗架車出去買餸，咁門口呢自然多咗空位啦。係咁過咗冇耐，有架車呢平時都少見噶啦，細車仔泊咗喺度喎，就一撚定唔係隔離屋嘅。屌佢老母，佢好死唔死呢，泊定喺我屋企出邊喎。屌你老母，即刻興撚個閪啊！唔講呢，你以為住喺我屋企出邊？咁跟住呢，我就屌你，寫翻張紙仔有禮貌咁同佢講屌你老母，可唔可以呢？走佢啦！即係拍開少少啦，俾翻啲位人哋拍啦嚇，冇拍到咁撚閪啦嚇。好啦，放撚完張紙仔我等佢，屌你，都係拍一陣嘅啫，一陣就走噶啦，屌你！我老豆老母翻到喎，佢哋見到架車都心諗，邊撚個戇鳩仔啊，拍到咁撚柒！嗰時我都冇理咁多，因為打緊 L 排位啦屌你老母咁啱輸撚咗喎！係咁啊興啦，本身都冇咁興嘅，真係興撚個閪啊！同你講。已經拍撚晒台咁滯嘅輸撚咗之後，跟住屌你老母！突然間聽到樓下咧喺度嘈交喎，跟住我落去咧見到隔離屋同幾條友喺度嘈，原來係個車主啊，本身嚟探朋友啊，即係可能隔離屋嘅嚇。跟住咧佢話佢諗住停2個鐘就走㗎啦，點知出到嚟見到張紙仔喎，佢就覺得哇屌你好撚 rude 啊，即係好撚冇禮貌啊！佢又覺得好撚 offensive 啊！你咁樣寫張紙仔趕我走，咁咪拍得柒啊嘛！屌佢！唔係唔俾你拍啊！而家咩 offence 啫？咪係咯，我見到隔離屋都喺度屌鳩佢啦，咁佢見到佢喺度嘈，跟住我就打蛇隨棍上，屌埋一份，因為有得俾我發泄啊！啱啱輸埋 L 嗰鋪 L 啊！屌你老母，我咪話咯，屌你正常人都會考慮下其他人泊車都唔會阻住人哋啦，係咪啊？唔會咁樣自私泊正喺中間，預留翻啲位俾人哋啦，係咪啊？戇鳩仔！屌撚出去，大力！係啊，跟住咧嗰個鄰居咧，即係去探朋友嗰個啊。都係啲60零70歲嗰啲咧，英國廢佬啊，好有自己嗰套又唔撚聽人講嘅，佢垃圾啊！大家屌嚟屌去之後咧，佢又話：你做乜唔泊入去自己個 driveway 啊？即係嗰啲巷仔啊，嗰啲屋隔離嗰啲咧。我即刻話：泊喺自己屋企出邊係咪都唔撚得？係咪要你管？真係我而家指個位嚟㗎！屌你個閪嚇！我而家自己屋企門口，我而家泊去出邊球場咁樣啊！你唔泊去出邊球場？屌你老母！有禮貌咁寫張紙仔當俾面你啊！真係屌你老母！我即刻話：叫我拍巷仔，咪係咯。佢咪話：我唔係好似你咁啊，揸架爛鬼前七啊！屌你老母，唔怕整花，我成日出入架車會揩花㗎，戇鳩！跟住即刻屌到佢冇聲出。之後咧，英文版屌臭，做唔做到啊？不建議啊！我驚劇力咳甩就係啦。跟住屌你老母！是有個車主走撚咗啦嚇，跟住嗰個60幾歲嗰啲廢佬咧，屌翻屋企啦肯定。跟住我老豆叫我跟撚住個鄰居睇下佢住喺邊啊。下次咧泊幾架車喺門口啊，屌你老母塞撚住佢，唔撚俾佢出啊！最後屌多幾句。屌啲英國廢佬啊！我同你講真係，係咁，拜再見。咪證明佢老豆真係好撚有錢咯，咪真係佢架車真係好撚貴咯。我係佢為咗做呢單嘢咧，賣咗自己架車，然後買幾架，之後就塞撚住，塞撚住佢個位。最衰冇英文版啦，真係我想聽嗰啲 I fuck you, damn shit, your car park here is fuck, damn rubbish 咁樣嘛。